老爺早晨，今日四太太高氏祖苗同你嘅契細佬李在明奧巴嚟咗同你講早晨啊，老爺。你哋嚟咗啊，坐啦。老爺早晨。契哥早晨。阿在明乜咁遠水路坐飛機嚟探我啊？契哥啊，可唔可以豁免我韓國嗰啲關稅啊？我可以應承你投資3500億美金喺你美國屋企嗰度，我仲有一份大禮送俾你，係一頂黃金做嘅韓國皇冠。吓，仲有黃金皇冠添啊！好，實在太好啦，俾我睇過。如果 OK，你嘅關稅可以減免。哇，好靚喎！好啦，我減免你嘅關稅。我李在明奧巴喺呢度再次多謝契哥嘅大恩大德。老爺，寶芝林嘅大徒弟李成剛佢嚟咗，佢仲帶埋一份禮物嚟，話要送俾你喎。唔啊，李成剛你咩事啊？大老爺，我師傅黃飛鴻話多謝你今朝早大家講掂咗數，所以叫我帶一份禮物嚟送俾你。吓？咩禮物啊？要你親自送嚟，咁大陣仗。大老爺，我師傅話呢份禮物係非常特別，係用我哋中國特有嘅稀土做成嘅皇冠，外邊仲鋪滿黃金同埋鑽石，重量好輕，可以日日輕鬆戴住，做皇帝都冇晒負擔。哦，打開嚟睇下。老爺，我又要睇。哇，好靚喎！哇，好有型啊！直情係皇帝咁款啊！李成剛，呢個皇冠叫咩名啊？大老爺，呢個皇冠叫做大聖爺皇冠，戴住佢乜嘢都會大勝噶啦。李成剛，點解個大聖爺皇冠佢除唔落嚟嘅，仲箍住我個頭添？大老爺，呢個叫做稀土金剛圈，你一戴咗上去，你就除唔落嚟噶啦。如果黃飛鴻師傅一念咒語，個稀土金剛圈就會箍住你個頭，令你好頭痛。吓，咁我咪成世俾黃飛鴻呢個稀土金剛圈箍住個頭，慘啦！哎呀，阿老爺唔使怕，正所謂佢孤得一時就唔孤得一世，你放心啦。我哋而家去飲啖茶，食個包先啦。